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師傅，係啦，今次就會接翻上次，我係玩熟成，咁我哋濕熟成咧個損耗會比較少嘅，因為咧濕熟成我哋會成日換紙啦，2日就換一次左右啦，咁你見佢質地唔會變咗好多嘅，咁可能面頭就要有少少要飛走佢，咁但係就唔需要好似乾熟成咁樣咧，如果擺得耐嗰啲要冇咗成30% 啊，今次咧我哋就會分開呢度，我已經計個數，大概有15件左右，15盒啊，sorry，一盒咧就會有4件赤山、4件中拖、4件大拖。第一刀呢，見到我哋開咗件赤山，跟住一邊就係中拖羅，另外一邊就係大拖羅。咁跟住再切咗啲血位啊，同埋一啲氧化嘅位置，因為始終做咗熟成呢，我哋唔可以要得太多嘅呢啲位置，咁就令大家食得開心啲啦，安心啲啦，咁樣。好，呢條呢，我哋叫佢做拖羅根。咁呢條根就不如你第一個買嗰個送俾你一拖羅根，可以揾火槍，即係你揾個鉗仔或者擺度啦，咁就火槍肥燒，跟住啲油會跌晒，就勁多油，超勁多油，因為成嚿油嚟嘅。跟住再切翻細件，落少少鹽落去，好食㗎呢個，呢個好食㗎。好，第一個買，你哋鬥快啊嗱！望下件拖羅射伏位，你近到呢個咧就係最近頸個位置啊，360蚊一盒，咁就有4件中、4件大、4件赤，俾多個優惠大家，買2盒仲有85折添啊！嗱，大概20g 一件，咁我哋大概你呢度有差唔多300g 噶啦，4件厚厚的。好，4件大拖，赤身都係啦。如果咁窄咧，我哋就會切大嚿啲咯，開大嚿少少。咁大概20g啦，咁有4次，大概都係大概。我哋刺身 size 都係20g，18至20g。好啦，砌好晒，幾靚啊！有陣豉油啦，wasabi 啦，大拖羅、中拖羅、赤山係啦。咁啊，呢盒就我今晚慢慢食啦。你哋想食就快啲落單，我陣間又會 send 去 WhatsApp 群組。係啦，咁就冇乜嘢啊，下次見，下次睇下仲有啲咩益大家啦，拜拜。